因為去年10月發覺咧，就啲新教友之中咧，即係冇十分一係知道係要愛大地，同埋係信仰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佢哋唔知道，都唔知道有一個通語講呢樣嘢。咁就今年咧，又發現咧就基層教友咧，可能都冇十分一知道有呢個通語。同埋愛大地係信仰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咁就覺得如果今年嘅新教友又係咁咧，就係好大嘅問題，係嚴重嘅問題，同埋我會覺得係個疏忽咯，咁就變咗就想嘗試睇啲導師有冇做到，或者佢哋唔明點樣去做，咁可以係今年領洗前。可以提翻啲慕道者領洗嗰陣時咧，要知道都有個責任去愛大地嘅，即係做新教友接受呢個信仰係包括係愛大地、愛主、愛人都要愛大地，謝公。